歡迎翻到嚟陪北極爹飲飲食食。咁話說我係4月生日，都去咗幾間餐廳慶祝。今集就同大家分享其中2間啦。第一間係灣仔嘅意大利餐廳 Trattoria Venido。呢間餐廳由意大利廚師主理，概念係為咗客人送上打破傳統、令人意想不到嘅南意大利菜。佢嘅木門設計有一種好似去咗意大利嘅小巷入一間地道小館食飯嘅感覺。餐廳嘅座位唔算多，亦都唔係西餐嗰種高級貴氣嘅設計，係貼地啲、cosy 啲，令人覺得冇咁拘束。嗌完嘢食，首先會送上意大利出名嘅 focaccia， 配芫茜檸檬牛油。我本身唔中意芫茜味，不過佢檸檬嘅味道都好明顯，清清地都幾香㗎。佢個 focaccia 面頭好脆，一路搣一路都 feel 到佢入面係幾鬆軟，好似個枕頭咁，撳完都會回彈㗎。食落好香橄欖油嘅香味，就算唔搽嗰個 compound butter 都已經好好食啦。第一樣餸Hamachi Carpaccio好有驚喜啊！薄切嘅絲魚配咗青瓜、檸檬，點少少煙熏亞枝竹嘅醬汁，食落係好清新，好好食。大家唔好奇怪我哋做咩咁快就食甜品，呢一個係吞拿魚塔塔 cannoli 嚟㗎。佢個 cannoli 好香脆，一咬落去入面就係鮮味十足嘅吞拿魚塔塔。不過呢，如果只係揀一樣 crudo 嚟食，我就會建議揀個 Hamachi 啦。跟住呢一個係 Carbonara Egg， 佢係將整 Carbonara 嘅食材用另一個手法呈現出嚟，畢落去係蛋黃 cream， 入面仲有guanciale嘅粒粒，口感好豐富之餘，仲會一食落去就令你即刻覺得，哇係 Carbonara 啊，真係好特別㗎。下一樣係 steak tartare， 值得一提，佢塊脆片係用紅菜頭汁整嘅，食落會有少少嘅甜味，同個牛肉塔塔都幾夾㗎。不過呢一道菜唔算話係必叫，純粹係我本身好中意食牛塔塔，而且佢都整得好食嘅。嗱，呢一個海鮮湯呢就不得了啦，一放低已經聞到好香好香，個蝦湯嘅味係吸引到我哋爭啲連片同相都唔記得咗影，一嘢就畢咗落去啦。佢面頭嗰個紅蝦係靠湯嘅熱力去整到佢半熟嘅狀態，而其他嘅海鮮亦都處理得好好，係啱啱好熟嘅。呢個湯真係必叫啊！我哋今次冇叫意粉，直接叫咗2個主菜。呢一個夜晚先有得食嘅 Yellow Chicken， 其實就即係瓦煲黃燜雞。佢個雞整得好嫩滑，佢嘅 Intense Chicken Jus 真係好 intense， 食落去好濃味。我就詞窮，唔知點樣形容好啦。總之就係食雞有雞味啦。跟住你要筆啲汁咁樣流咗去。嗱，流得靚啲啊！好流。另一個主菜我哋係叫 Beef Cheek， 配菜係勁好食，我好中意嘅 Baby Carrot 同埋 Parsnip Puree， 唔使解釋太多，一齊睇下佢燉得有幾腍。話明係慶祝生日，咁梗係要有蛋糕啦。我哋係叫咗 Tiramisu， 真係好好食啊！佢無論係軟滑嘅程度同埋咖啡嘅香味都攞到一個好好嘅平衡，真係果然係意大利餐廳啊！整體嚟講呢一間餐廳好值得去食，下次我要再嚟叫意粉試下。第二間就係食自助餐好出名嘅 The Market。 食自助餐其中一樣最關心嘅就係食物嘅種類，等我同大家一齊睇下啦。有煙三文魚、火腿等等嘅 cold cut， 各式各樣嘅芝士、醬汁同埋蔬菜選擇都好豐富嘅自選沙律，麵包、西湯、日式刺身、中式燉湯同埋熱葷。呢個係主題限定嘅鹽燒阿拉斯加蟹腳，熟食檔仔有即製嘅喇沙，海南雞飯、雞粥、鵝肝，仲有一啲東南亞主題嘅熱葷同埋海鮮。同埋 The Market 好出名嘅甜品區，嗱當然少得係榴蓮嘅甜品啦。凍海鮮我就冇食，不過聽蜜糖講都幾好味，龍蝦嘅膏都幾多㗎，鹽燒蟹腳夠晒鮮味，鮑魚呢就有野味有彈牙，啲刺身都唔錯㗎，三文魚唔係厚切，不過好新鮮。北記貝係正常發揮，帆立貝就好厚身，食落個帶子肉都好鮮甜，正啊！嗱，聽下個酥皮幾脆，個湯就偏稀啲，不過都幾好飲，起碼冇嗰啲苦味怪味先啦。
佢嘅熱食做得唔錯㗎，件鵝肝唔係好大件，不過夠晒口，跟紅酒汁同埋蘋果醬食又夾又解膩啊！跟住呢一個雪耳椰子燉雞湯就真係要分享下啦。我本身係好中意一切嘅椰子湯，無論係清湯類定白湯類，我都好 like 嘅。而呢一個燉湯係好濃嘅白湯嚟，一打開蓋嗰陣時，陣椰子味係撲鼻而來，真係好好飲啊！另外海南雞都係驚喜位嚟，我揀咗個髀位，夠晒入味又好滑喎。呢個桂花蜜餞蠔，蠔味夠出又唔腥，同個桂花蜜糖味好 match 啊！呢個辣沙好香椰奶味，不過真係好辣，我都係喺蜜糖嗰碗度偷啖試下味就夠啦。落去啊，今日係燒炒飯，奶奶咧就係食開心嘅奶奶。食到咁上下，無啦啦聽到出邊有啲動靜，原來係有限量嘅西班牙海鮮炒飯啊！好啦，嚟到我好中意嘅榴蓮甜品啦，呢個榴蓮醬一定唔可以錯過啊！Overall 嚟講，佢嘅甜品都係行東南亞風，同埋都做得幾好食噶。呢個伯爵茶麻薯蛋卷好好味，茶香好濃，蛋糕又夠濕潤喎，網上商店有得買㗎。想飲咖啡又想搞啲花神，蜜糖就幫我喺杯 espresso 上面加咗 Godiva 嘅朱古力雪糕，哈哈，你當係自製嘅阿芙加圖啦。唔係講笑，又幾好飲㗎噃。呢間自助餐果然係高質啊！大家如果要慶祝嘅話，可以考慮一下。下集再同大家介紹其他慶祝餐廳啦。